上次呢，就係呢棟大廈叫都城大廈換 lift，咁拆咗啲舊嘅零件。好啦，今次呢，就一代二代好多垃圾啦。呢啲呢，就係舊嘅 lift 門，又擺喺呢啲地方呢。啲油屎跡呢就流晒落去，上次已經流到呢啲地方都係油屎跡、油跡啊！我相信佢哋呢，今次呢又係咁擺呢閘門，我相信佢哋呢搬走之後呢，又係整到地下污糟邋遢。上次整到地下污糟邋遢呢，係冇人掃嘅。你話嗰啲人呢，師傅唔知點樣教啲徒弟搬呢啲嘢返嚟擺喺呢度。呢度附近呢都好多五金鋪嘅，其實可以買嗰啲呢鋪地下嘅膠紙。好平啫，都唔使100蚊，又可以重複使用。就算唔係啊，攞啲紅藍黃嗰啲咁嘅帆布、膠布擺落地下，咁起碼都唔會周圍啲塵。上次呢，就係連啲塵呢掃都唔掃就走咗，而家都見到啲塵嘅地下。都城大廈呢，就係呢邊，就係呢一座，好彩酒樓。